Hello，今日同大家快速上妝啊！最近買咗支新嘅粉底 stick 叫 Elia，佢嘅妝效有驚喜啊，又薄又貼，好似原生肌膚咁靚。我喺塊面上面畫幾筆就拍開佢就搞掂噶啦，基本上唔使踢裂噶。我會喺想遮瑕嘅地方補多幾筆再拍開佢。我嘅膚色比起未化妝之前靚咗好多啊！就咁睇好似無瑕肌，基本上啲痘痘印都遮咗好多噶啦。佢係可以 build up 噶，所以搽多幾層呢都唔覺得太厚重嘅。有啲頑強嘅位，我會用 Hourglass 嘅呢一隻遮瑕膏，點咗上面之後呢，俾啲時間佢，之後先用手印開去，咁就會可以持久啲噶啦。呢支遮瑕膏我真係推介過噶啦，超好用啊，遮得好好噶。而呢支遮瑕掃呢，可以大面積咁樣遮下，快靚正啊！即刻成個膚質提升啊！試埋呢支最新嘅 Roll 胭脂膏，呢個牌子依排勁 hit 啊，經常斷貨，好難買啊！碎粉我都係用艾咪咪，已經用咗好多盒噶啦，我覺得佢控油控得唔錯，令到塊面好乾爽，冇咁容易生粒粒。眉筆係 FFGT， 好求其買噶咋，勝在夠平啊，幾十蚊支。最中意自己有埋數嘅，咁就方便好多啦。眼影盤用 Natasha， 用嚟用去多兩格色，冇技巧啊，係咁掃上去得噶啦。通常搽個底色加個面色。eyeliner 用 DUP，mascara 都係用 Elia。我覺得搽上眼睫毛還好，搽下眼睫毛嘅話呢，會有少少熊貓眼。唇膏用 YSL， 好顯色啊！成個妝已經化完啦，啲皮膚係咪睇落去即刻唔錯呢？我覺得支粉底 stick 真係夾到我喎，唔錯唔錯，試到好嘢，開心！下次見啦，拜。